Hello，依家咧係美本時間3月18號咁，因為EU 嗰邊其實應該跟 plan 嘅都已經即係 close 嗰啲 position 都 close 晒噶啦，咁所以因為都有啲人問我即係點解會 take 呢條 trade 啊，或者點解會覺得咁行咁所以都想同大家做個即係比較快嘅一個 trading recap 咁樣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嗰陣 EU 都仲係升緊嘅，咁但係見到其實即係美元指數啦，呢一邊就美元指數其實都已經行到去一個都需要去回一回上去再跌嘅階段，咁所以我一開始就同大家講話，如果係做嘅話咧，可以做一做呢啲位嘅，咁呢啲位咁。但係只可以當係一個比較短嘅一個 set up 咁樣去做嘅啫。咁但係因為 in long run 咧，即係可能中線又好，長線又好咧，都見到美元係行緊一個比較即係 down trend 慢慢落去嘅。所以即係呢個 EU 做完呢個 short 之後咧，只可以當短 short 啦。另外去到一啲位，即係我自己睇就係呢一堆位啦。咁我就會開始睇翻 long 嘅。咁所以呢一個時候應該係上個禮拜四嘅時候就同大家講呢啲位可以試噶啦。咁試嘅話就係一嘢就係揸翻上去個頂度咁樣。咁我見有啲人係剔咗嘅，咁即係睇你係剔咩位入場啦。咁但係理論上你跟住個 flow 嚟做咧，即係只要個耐性夠咧，其實就應該都會坐到翻上去呢一個0.9475呢啲位嘅。咁但係就因為佢 FX 同埋NQ 嗰啲行法係唔同噶，佢可能一個禮拜咧先係行一條比較實在嘅 trend， 咁所以呢啲位入咗嘅話，你都好難係突然間會可以 trim off 到啲 position， 都只可以直坐上去嘅啫。咁呢一個就應該冇乜大問題，即係就係一個好 classic， 就係話美元指數弱，咁我哋就追，即係我哋就會跟住個指數嚟做EU long， 咁就即係叫做沽美元咁樣咯。咁但係只不過係嗰個行嘅方法係有啲即係睇你喺邊個位接咯，即係只不過係一個咧就係喺呢一啲最好嘅位咧就接嘅話就最舒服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佢喺呢度打一打之後再落咧，咁就要喺呢啲位咯。咁 overall 會試兩至三次，即係就算 even stop loss 又好 whatever 都係即係只會喺2至3個地方做嘅啫。咁一係就係呢一啲位，呢個位如果係做嘅話咧，個諗法就係佢美元係跌得會更加急嘅。咁你就可以喺呢個位試 which is 就大概係呢一個位啦。咁而另外一個位，你覺得佢係美元都可以彈高啲先跌，咁就係呢一啲位做嘅。咁但係你都要即係跟翻少少嗰個市場，可能有啲CPI 又好 PPI 又好，咁呢啲即係真係比較基本面嘅嘢，咁係都見到即係Trump 上咗之後都好多呢啲為咗催減息啊等等嗰啲嘢，咁所以即係無論係即係 set up 上啦，諗法上都係覺得佢唔會去到咁深先再跌咯，咁所以就喺呢啲位就應該其實要開始入場噶啦，咁樣咯。咁第二個咁啱啱就係 FX 啦 ，FX 其實就呢一個禮拜應該都係得一條 trade， 主要就係EU 嗰條啦。咁其實如果你話我唔係 trade 開 EU 嘅，我中意炒UJ 或者係英鎊嘅，咁其實你都只不過係跟翻美元指數個走勢嚟去 short 翻相對應嘅 pairs 咁樣咯。咁之後就講翻 NQ 啦 ，NQ 星期1、2都有 trade 嘅，咁我見到有啲member 係即係有 take 嗰啲 set up 啦，咁都可以講一講嘅。咁第一條係星期1啦，星期1就係呢一條嘅。咁嗰陣就 call 就係大概
因為佢啲期貨咧 roll over 咗，所以啲價錢有啲唔同，咁我就標翻大概嗰一個嘅價位出嚟俾你哋啦。咁第一條就呢一個位啦，咁其實就係見到佢都叫做即係 overall 都係會睇佢 short 噶啦，咁但係佢呢個跌落嚟，佢跌唔落啦，咁呢個位有啲 support， 咁同埋都 retest 咗一兩次啦，咁最後就我記得係880左右，應該呢一個位置嗰陣咧就 call out， 咁咧就有一啲就可能坐短啲，就去到呢一啲位就完咗啦，即係大概93幾就完咗啦，咁但係都講緊呢度都有大概60零 point 啦，咁但係我見到都有一兩個都一齊跟 plan 坐咧，就坐翻上去個頂，咁 which is 呢個都係OK 嘅，只不過星期一即係我自己就比較星期一二我覺得比較難 trade 咧。第一佢有個有一啲 news 係嗰個星期有啲 news 喺後邊係比較大嘅，即係例如 FOMC 或者係近期嗰個Nvidia 有個會啦，咁呢啲比較大嘅 news 係喺嗰個星期嘅中後段先有出現，咁所以就搞到個市嗰個流通性都好差，即係可能佢係會有一個 target 係會想去嘅，咁但係佢上嗰個速度咧係超級慢嘅，即係我見到有人坐嘅都一齊坐啦。咁但係呢一條 trade 你話坐辛唔辛苦咧？係極之辛苦嘅，差唔多可能你由呢度入啦，佢去到 TP 咁，其實已經講緊你都要成2至2粒鐘左右。咁同埋我記得我哋一開始 call 唔係呢一個位添嘅，好似再早少少嘅，即係呢一啲位嘅，即係呢啲位嘅。咁呢啲位又係好煩，就係個 target 好明確嘅，係呢啲噶啦，係呢啲噶啦。咁但係要坐上去就係，我喺呢度入，咁我喺呢度食唔食咧？咁呢個就你自己要去，即係拿捏翻你會唔會喺呢度食咗，或者係你個 final target 到底係值唔值得你坐咁耐，或者係喺呢度食嘅話，你會唔會心理壓力細啲啦？因為你 even 你係呢度 long，咁你呢度食咧，咁啊之後如果你冇食的話咧，佢又回翻落去，咁你如果你唔係好 sure 到底係咪真係會咁行咧？你喺呢啲位 short 埋咧，咁啊死咗兩拳肉緊。咁但係咧，你話我揸緊嗰一個諗法係佢會上翻呢啲位嘅，咁就係你要捱到呢一段嘢先再坐上去咯。咁但係你話我正常想即係普通炒下，咁呢一個升幅其實我覺得你收工咁樣都幾 OK 嘅啦，我覺得。同埋我嗰日都喺個 group 度有講話，係可以上翻 day high 嘅，咁但係就要揸住個信念咯，即係真係要有個信念係佢會上翻去咯。咁 which is 係去到大概中午時間先開始真係慢慢喐，慢慢喐。咁呢一個就係星期一嗰條 trade 啦。咁我覺得幾有趣嘅，但係就的而且確星期一同埋二都係。我自己覺得係幾難炒日子嚟嘅，即係可能有 news 又好，佢唔同 time frame 之間嘅 alignment 係有啲衝突又好，都會導致呢一啲好似逆向或者即係長線係跌嘅，中線係跌噶啦，咁短線又夾，咁即係夾升，咁呢啲就會令你即係好難坐，同埋好 choppy 啦。咁第二條就今日啦，星期二嘅。咁啊，星期二都係呢啲位啦。咁其實同啱啱嗰一樣啦，都係升咧就會考慮係 short 嘅。但係如果你話佢跌到一個位，有啲 support 喺下邊，有啲反應，有啲 buyer 喺下邊 support 住嘅，咁咪入場咯。咁都係坐翻去一啲比較明顯嘅 target 位。咁我見呢一條都應該有人 take 咗嘅。咁其實就呢個就冇乜大特別啦，即係 compare 星期一咁大段嘅話，呢一個就其實肯入肯守個 stop loss 肯等咧，基本上都入到同埋 TP 到嘅。